在東方之濱、南海之畔，延綿傳頌着400多年的動人故事。中西文化的相遇與邂逅，繪製出一道獨一無二的絢麗風景。我叫做鄧子健啦，我而家係從事緊一個粵劇嘅掌板，即係擊樂嘅領導，一路係咁樣排戲啊、演出啊咁樣為主咯。澳門太少排練場地啦，要借人嘅地方。今日呢套戲係小喬考配俏周瑜，陳志梅老師寫嘅一套新戲嚟嘅，導演又花好多心機，演員日日刨住本曲，我哋呢本曲已經係第3本啦。咁一套新戲，咁就好多啦，音樂嗰啲又因為咩都冇啊，咁樣就慢慢又要自己設計啲落去啊，咁樣咯。咁希望做好啲咯。講起就好細個就已經係中意，就係唔識咩叫粵劇嘅喎。一聽到啲鑼鼓聲啊，聽到啲音樂噔噔噔一噔咁就好興奮㗎啦個人。咁但係冇辦法，唱唔到，做唔到演員，咁就唯有轉做幕後㗎啦。咁轉做幕後，一揀個最大個位先啦，係咪先？咁就學咗呢個擊樂，好彩啦，認識到我師傅啦。咁我師傅就話：你都唱唔到嘢，咁你跟我學啦，你跟我學啦。咁其實掌板咧就係一隊樂隊嘅領導嚟嘅。咁即係譬如我鑼鼓打幾快，音樂要跟我行幾快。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別於中樂嘅敲擊，就係我哋要睇演員嘅動作，我哋唔會睇譜打嘢嘅。咁佢做啲乜嘢，我哋就要望住個演員嚟打啦。用我2支竹嚟指揮我嘅下手，下手就幫我打啲鑼鼓出嚟，咁就配合個演員嘅動作咁樣咯。即係呢個團體都係有啲困難㗎，佢哋都好少做新戲嘅，佢哋多數都係做翻一啲香港嘅戲為主。咁就呢套新戲佢由頭即係由冇至到有咁樣啦嚇。台位啊你見啦，今日都仲係唔好咁行啦，唔好咁行，大家都仲係調配緊啲台位，咁所以都好緊張㗎。其實今次我哋嘅呢個演出都，我有個階段咧就係話，我打完我翻去劈埋本曲，我唔睇㗎啦，咁就唔好嘅，俾啲心落去。你做得呢行，你就要俾啲心落去做啦。我諗，我打個鑼鼓，我當下我打得中你啫。即係有時譬如叉叉青，哇實高正，好過癮，嗰下係好過癮。翻去再諗，呢下係咪真係要咁重咧？或者呢下夠唔夠重咧？點可以再重啲咧？嗰啲滿足感就會喺呢個過程度嚟。即係一剎那嘅掌聲或者咩，絕對唔係代表永遠嘅，我覺得。點講咧？因為始終你粵劇都係一種比較，即係而家後生仔講，即係我哋講呢老土啲嘅嘢。咁但係你要俾人感覺到佢中意嘅，佢唔係抗拒嘅。咁你好難話吸引到人哋喎。咁就係要增值自己啦。演員要增值自己，我哋樂師要增值自己，要識多啲嘢。早晨，又係我趙依婷，歡迎大家收聽我們電台。又係我鄧子健，大家聽緊嘅係灣區粵韻。因為嗰陣時咧就啱啱畢業，咁啱嘅電台就招聘粵曲主持人喎。咁我自己都做緊咩啫嘛，我唔識講嘢啫，我都識粵曲啊嘛，係咪先？所以我就決定做呢個節目主持人。我哋有2個節目，《樂府晨聲》同埋《灣區粵韻》嘅。咁《樂府晨聲》咧就係會播一啲曲啦，咁有時介紹下啲曲啊。《灣區粵韻》咧就有時會有啲訪問咁樣成。咁無形中你咪可以滲透一啲我哋粵劇嘅知識俾聽眾朋友咯。大家都識講啦，識微緊，向緊下行。咁如果有時我哋作為行內人都唔自己企翻出嚟為自己講翻呢啲説話咧，
即係唔為自己呢個行業去努力咧，咁你就即係幫你自己拱冧你自己嘅啫，其實。今日小橋巧配俏周圓，希望做好啲啦，即係各方面，希望俾觀眾嘅感覺唔好淨係，睇來睇去都幾套戲，咁啊起碼有啲新戲俾人睇，咁啊或者有啲人睇咗，好好睇喎呢套戲，會唔會攞本劇本去自己又做下咧？咁一套戲咁啊慢慢咁咪可以留落嚟咯，所以都好高期望啊我自己都。喺澳門呢個傳承就真係難嘅，嗱，即係絕對係難嘅。點解難啊？佢冇咁嘅時間去練習，係嘛？你幾耐你先可以坐得上呢個位度先？你睇我咁打啫喎，我練呢下嘢我練咗幾耐先？係嘛？呢個同埋你打咗，你唔知你幾時得噶嘛？我自己都係讀完咩學士翻嚟冇用㗎，因為呢行係經驗緊要過你個學歷㗎嘛，係嘛？每一樣嘢，每一個工作做緊嘢，其實大家一樣嘅啫嘛，係嘛？我今日我試下咁，嗱咁打，咁唔過癮，我咁打得唔得？咁你咩都試下。咩事啊？咁你自然你就會有一條你自己覺得舒服嘅路行出嚟嘅。鑽研掌板咧必須要啦，咁啊要學多啲音樂嘅理論咧，因為我而家做埋音樂設計啊嘛。中樂嘅理論又要學啦，西洋嘅音樂又要學啦嚇。演員、佈景各方面，我覺得作為一個粵劇工作者都係要學嘅。我呢慢慢積累翻嚟咯。咁呢10年一定會嘅，一定會。漫步历史城区，处处皆是舞台。台上一颦一笑，台下一砖一瓦，書寫一脈相傳的文化記憶。咁我哋從事嘅建築嘅工作呢，就同大家認知嘅有啲唔同嘅。其實係從事一啲舊建築嘅修復工作啦，廟宇啊、教堂啊、百年大宅啊。細個呢，我哋屋企咧好窮，爹哋呢成日要加班工作嘅。咁啊，媽咪呢煮好晒啲飯嘅時候呢，佢就會帶我去地盤嗰度呢，就俾啲飯俾爸爸食啦。咁呢，我細個呢就會喺地盤嗰度周圍走。咁然後咧就會攞啲錘啊、鋸啊嗰啲嘢咧就自己嚟玩嘅。咁真係估唔到咧，大個咗之後咧會從事翻相關嘅工作。我從事泥水工作咧已經幾十個年頭啦。1997年嗰個時候啊，玫瑰堂咧就進行大型嘅修復。通過嗰次修復之後咧，自己咧又學咗好多嘢。因為佢啲灰塑啊、工藝啊係做得咁嚴謹、咁靚嘅，自己深深咁領會到原來啲古建築係咁有價值嘅。我哋做嘅呢一行其實好似同一個舊嘅一個工匠去做一個交流喎。譬如以前嘅人係點樣起一間屋，我哋依家究竟點樣起一間屋，或者點樣去做一個修復，其實係同佢哋一個交流、一個對話。越做就會越有咁嘅感覺咯。我哋做嘅嘢其實真係叫手工藝。每一個工匠或者每一個施工團隊，佢有唔同嘅一個佢哋自己嘅一個習慣、一個方式。好多人都以為我哋一直用嘅係水泥，其實我哋用嘅唔係水泥，我哋用嘅係一啲傳統嘅材料。譬如一個屋頂，我哋唔會用水泥嘅，我哋淨係用灰。灰就係一啲比較傳統嘅一啲材料嚟嘅，用翻舊嘅材料重新鋪翻落去，修舊如舊啦。好似有一個叫做令到呢種建築物重生咗嘅一種感覺，延續翻佢嘅生命，亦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工作。呢行其實好講經驗，技術再好都好，其實你冇呢個經驗，其實都係冇用。古建築嚟講呢，幾十年遺留落嚟嘅嘢，能夠百幾年保存得咁好，係值得我哋去探索嘅。
咁所以呢，之前佢哋做嘅人呢，都係用最傳統嘅嘢，石灰啦、禾草灰啦、河殼灰啦。經過歷史嘅考量，古建築佢木結構、灰塑可以延續到100幾、200年，甚至無300年。依家澳門好多建築文物見證到呢一樣嘢啦。我係讀文科出身啦，咁對建築呢樣嘢其實真係叫做一個門外漢。爸爸都講啦，話佢哋呢行好辛苦嘅，都希望我哋讀多啲書，唔好跟佢去做嘢。但係結果畢咗業翻到嚟，我又覺得佢做嘅工作其實都好有意義嘅。當你完成咗一棟百年大宅啊，或者一個案例嘅時候，你會覺得原來喺裏面係學識咗好多嘢嘅。老實講，修復文物呢樣嘢呢，係要講究一個良心。如果我唔係照佢原來咁修復，我求其以另一種方法，咁呢就會失去咗呢個修復嘅意義啦。做咗一樣嘢出嚟呢，自己嘅心呢亦都感覺好開心，即係證明自己能夠將呢樣嘢呢按照佢原來嘅樣貌呢追溯到出嚟，修復翻好佢。當老細係你爸爸嘅時候，嗰個感覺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因為好似成日都喺度翻緊工，成日都對住你老細咁樣，其實唔係咁開心。但不過呢，不斷調整啦，希望同佢就係唔好將啲公事帶翻屋企。有啲嘢我哋喺地盤或者我哋喺公司就傾好咗，咁大家雖然係好有摩擦嘅，一定嘅。佢有佢嘅理念，我有我嘅觀點，咁兩個之間一定有摩擦，但係摩擦完都好翻到屋企大家都係兩父子。喺公司你就係上司同下屬嘅關係。佢跟我做嘢都有10幾年㗎啦。我哋父子相處之道呢，我哋都作為好似一個朋友咁，比較隨和啲啦，唔使咁緊促啦。有啲講得唔啱或者係咩，都係以一笑而置之。做嘢呢，就係必須係要有震有彈。佢做得唔啱嘅，必須咁嚴正咁向佢指出。我哋老一輩嘅只有工作嘅經驗，傳統嘅思維比較重啲。佢年輕人有個年輕人嘅活力，正所謂講年輕可畏嘛，後浪推前浪嘛，所以佢對我都有好多幫助。其實咁講，你慢慢會欣賞佢。入咗行之後呢，咁其實開頭我入行就覺得你都係一個普通嘅老細或者一個普通嘅泥水佬，但係其實你不斷去同佢去做嘢嘅時候，其實你會欣賞佢。其實佢做嘢係好有決心去做一樣嘢嘅。係啊，佢成日講話5心一精，初心啊、恒心、良心、本心同埋決心。一精就係專一求精啊！呢一樣嘢咁喺佢身上係完全體現得到出嚟。我喺澳門修復文物嚟講呢，可以有150多項都係有。呢啲係我哋傳統嘅工藝。亦都希望年輕嘅一代勇於參加我哋呢個歷史文物修復嘅行列入邊。我哋嶺南嘅建築其實係喺我哋廣東嶺南嘅地方先會有呢啲咁嘅建築方式。你去到其他地方，譬如你去到北京，北京嘅舊建築同我哋南方嘅舊建築係完全唔一樣。我哋好希望係可以將我哋呢一種嘅手藝、呢一種嘅經驗或者呢種建築方法傳承翻落去。可能我爸爸真係退咗休啦，希望有人都仲識修理翻我哋澳門嘅文物。我哋文物嘅屋頂究竟係應該要用一個咩方法去修復？唔好失傳咗之後變翻做現代建築嘅屋頂，混凝土尖頂結構咁樣，咁其實係失去咗個意義嘅。之後嘅人想去學翻呢一樣嘅建築，其實就學唔到噶啦。依家我都係已經係花甲之年㗎啦。咁我哋呢個歷史城區呢，係要靠我哋每一個人呢一分力一個支持，咁去完成呢一樣嘢嘅。所以我認為呢，要有一份熱發一份光做到自己認為真真正正係需要退下嚟嘅時候啦，先至退落嚟咯。船廠嘅印象就係一個好大嘅遊樂場，咁可以俾我玩跑跑跳跳啦、捉迷藏啦。到下晝阿爸就嚟收工嘅時候咧，咁我就通常坐喺個船尾嗰度咧，嗰個板橋上面咧去睇日落。每次見到荔枝碗嘅日落咧，就會去諗翻起以前嗰個遊樂場嘅嗰個印象。